芥蘭炒牛肉，唔同部位嘅牛肉有唔同嘅食法。呢塊咁靚嘅牛隻肉，肉紋細緻，有光澤，切片炒芥蘭一定好食。嗱，首先呢，我哋咧係將啲芥蘭就搣咗啲粗嘅葉之後啦，撕去嗰啲硬嘅皮，然後咧就切到。跟住咧，我哋啲牛肉咧，我哋起筋啦，橫紋切薄片，用呢一個頭抽、蠔油、糖同埋胡椒粉係醃呢個牛肉，係撈勻咗之後，再加入呢個蛋白。嗱，我哋咧係用力攪啲牛肉咧，直至咧唔見到蛋白為止。呢個時候咧就加入呢個豆粉水，又係用力攪，直至到咧喺個牛肉嗰度咧見唔到呢個豆粉水嘅。嗱，最後咧就加入油同埋麻油，攪勻咗佢之後，將啲牛肉擺入雪櫃，最好咧就隔夜先至用嘅。咁我哋咧就燒紅鑊啦，就放入呢個油、鹽同埋薑，爆香啲鹽之後，我哋咧就加入呢個芥蘭，炒勻佢大約係半分鐘，然後咧我哋係讚酒，加入片糖、薑汁同埋呢個水，炒勻咗之後冚蓋炒呢個芥蘭咧係2分鐘，然後攞出嚟燒熱個鑊啦，加入呢個油，油熱嘅時候，我哋咧就係攪勻呢個牛肉，然後咧將啲牛肉放入呢個油裏邊咧走油，至到8成熟，大約係半分鐘到啦。咁我哋將啲牛肉咧係倒出嚟，然後咧就愛嚟隔油，就留翻大約1茶匙嘅油喺個鑊嗰度，用中火燒熱嘅鑊，加入一塊薑啦，炒佢一陣之後，就將呢個牛肉回鑊，個火再加猛佢，加入呢個蠔油同埋呢個豆粉水，炒勻咗之後，立即加入呢個芥蘭，炒勻就上菜啦。